果然係全中山最火嘅一個糖水鋪。你睇下幾多人，食材又新鮮，全部都手工做㗎。呢個真係好食喎呢個。一個朋友介紹我咧，中山有一間好火嘅手工糖水。啱啱咧就錄完歌，而家咧正好就係去潤下喉嚨啦。到啦，睇下呢度幾多姐姐喺度手工做緊糖水。偶遇粉絲啦！我好中意你老婆嘅，我都中意你。咁個個都同我講中意我老婆嘅，大家見到我老婆嘅時候會唔會話中意我嘅咧？佢呢個世界揾中意我啦！我又謝先啊，拜拜。Hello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哇，好多謝謝。哎，你好啊，你好啊。我想知咧，係咪全部呢度糖水咧都係手工製㗎？係啊，我哋每一個小料度每一款糖水都係手工做。咪就係嗰啲啊？係啊，嗱，呢度有小料，你可以試試先。好喎，誒，分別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新鮮龍眼做嘅龍眼凍芋丸。呢一個就應該係芋泥啦。試下呢個龍眼凍，呢個龍眼凍咧用新鮮龍眼榨汁做成，跟住就做魚膠粉去應付佢。好清甜喎。咁啊，試下呢一個芋泥，好綿啊，好香芋頭味喎。我哋係用一啲比較粉糯嘅芋頭做嘅。跟住再試口人。哇，好硬啊！咁啊，好大粒喎，好少食咁大粒嘅呢個芋丸啊！我攞個 menu 過去咧，嗌幾款嘢食啊！好啊，我過去坐下先。你哋係咪中山人啊？5月2號係啊，到你啦！好啊，好啊，多謝支持啊！你慢慢食嘅先係，我食得邊樣好咧？甜媽，甜媽。呢個龍眼冰咧係我哋鎮店之寶啊！呢碗綠水鬼咧，中山嘅第一碗綠水鬼係我哋帶翻嚟嘅。咁犀利，我要試下咯喎！一定啊！好，就呢個啦。我親自整俾你食。唔該晒甜媽，咁威喎！頭先幾有信心我講啦。中山第一碗綠水鬼，我帶翻嚟嘅。甜媽真係甜甜地，但係都幾有威嚴喎。好啊，唔該晒甜媽。好靚啊！喂，你呢個反應好似夾咗咁喎。我哋見到呢度有原粒龍眼啦，呢啲冰都係用龍眼打咗嘅汁咧，我哋做嘅。等我試下先。好清甜啊！有3個層次喎。首先原粒嘅龍眼肉咧，沙沙聲咧，好 juicy 啦。跟住如果龍眼冰咧，其實好甜喎。佢仲加咗呢啲角波咧，增加咗口感喎。佢唔係西米嚟㗎，佢咬落去咧會爆漿㗎。真係要食多啖呢個龍眼凍，因為佢真係用龍眼榨汁出嚟去做成。你睇下咁大碗龍眼冰啊，喺呢度真係賣26蚊咋。原來香港咧真係做唔到啊！我哋榴蓮冰，呢個榴蓮冰點解側邊有埋？呢個係豆腐花嚟㗎。呢個係清水做嘅熱水。你係咪真係見我你先落咁多料㗎？唔係㗎，一次同人㗎。哦，個個都係咁大碗嘅。好啊，咁我試下先嚇。你睇呢碗咁大碗嘅榴蓮冰，都係38蚊，已經係呢間店最貴嘅一樣糖水啦。好似係拉翻嚟嘅喎，好濃味啊！佢裏邊啲冰都係用榴蓮打出嚟㗎。你中意呢個？呢個冇嗌錯。試下側邊呢啲椰奶凍，佢係中和翻咧成個榴蓮嗰種濃味啊，好奶香，好滑。呢個真係好食喎！呢個我真係中意濃味嘅嘢。果然係全中山最火嘅一個糖水鋪。係時候試下呢一個招牌嘅綠水鬼啦。聽下田媽講啦，呢個綠水鬼咧熬出嚟都用2個鐘頭嘅，有啲似雙皮奶嘅質感。好滑啊！邊度好睇佢又滑咗落個喉嚨度。好香嘅開心果味啊！成碗係用開心果熬出嚟嘅，上面咧仲有啲堅果，表面咧仲有少少焦糖味，俾你有2浸嘅一個食法。今日嚟試呢間糖水鋪咧，你睇下食材又新鮮，全部都手工做㗎，真係值得你嚟打卡㗎。Hello，喂，飽啦！呢啲係送俾你啊，翠如 B 㗎。哦，俾佢哋㗎。我係粉絲嚟㗎，你要同佢講粉絲送㗎。哇，多謝晒田媽，我一定會帶俾佢食啊。個酸奶咧，我哋最高1人買1000。OK，我陣間可唔可以同你點？梗係可以啦。同粉絲隨食久啦。下期見，拜拜。